Hello 啊，可能有啲人會問啊，喂，Sir Lam 啊，你個麻甩佬走入去呢啲後生女嘅鋪頭嘅摩打卡做乜鬼咧？喂，問得好啊，其實嗱，我喺呢度咧唔係為咗打卡，亦都唔係為咗飲嘢，更加唔係為咗食嘢啊！我喺呢度係為咗感受一種 vibe，一種氣氛㗎。你睇下周圍嘅環境啊嗱，係嘛？你即係比較清幽一啲啊 ，OK， 有個湖。嗱，我企喺度，我而家企喺呢度，乜嘢都唔使做，呢度就好似啲歐洲啊，啲小於外國啲小鎮咁樣。我喺度慢慢行，慢慢睇，慢慢放鬆。點解會咁嘅咧？因為我係一個 ET 本性組合嚟嘅，我 E 嗰部分咧，令到我需要美感啦，需要氣氛啦，需要有啲新嘢嘅感覺嚟刺激我，令到我覺得 alive 嘅。但係我 T 個思考者嘅部分咧，會令到我覺得我需要一個空間去沉澱、去觀察、去諗嘢嘅。所以咧，我唔去啲太嘈雜嘅地方嘅。當我一個人嘅時候啊，我會嚟呢一種靜靜地比較優雅嘅地方。呢一度比較有層次啦，有啲細節啦，可以慢慢咀嚼一下咁樣嘅。咁當然又唔係咁高，又唔係絕對高級啊！呢啲地方咁樣，你以為呢個 ET 淨係中意熱鬧咧，就唔會係咁樣嘅。OK，ET 最需要嘅，我覺得係一個可以有啲美感，可以令到停低個腦慢落嚟，去諗嘢，去細味嘅地方，咁先至聽到佢自己心裏邊嗰把小聲音嘅。嗱，你哋要嘅，我哋即係 ET 要嘅，從來都唔係逃離現實啊，係揾一個更加同平日有啲唔同嘅環境，俾自己去重新呼吸嘅。如果你係 ET 嘅話，你自己有冇一個咁嘅地方咧？或者我哋叫做私竇啊？大家不妨分享一下，下次再傾。